各位朋友，歡迎嚟到冰姐的花樣人生。咁今集嘅花樣人生咧，我哋好高興咧，係請到咧林崇垂博士咧，係嚟到我哋中間喎。林博士咧就喺香港嘅南丁格爾啊。我要介紹下林博士先。咁林博士咧就係而家退休啦嚇。係啊，退休不過又再做嘢嘅。係嘛係。係啊係。但係退休之前咧，阿林博士咧就係香港醫管局咧嘅總護理行政經理。咁啊，負責咧就係護理嘅發展啦，同埋教育嘅，亦都係好多年，超過14年啊，就係統領緊一個超過2萬人嘅醫護團隊，即係嚇好辛苦啊！我覺得可以捱咁耐。其實係好開心嘅，係嘛？係啊。咁喺2013年咧，佢獲得紅十字咧嘅國際委員會咧係頒咗個南丁格爾獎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你係我哋嘅香港南丁格爾。係啊，亦都好多謝你啊！咁多年嚟，你一直為我哋香港人咧做咁多嘅護理工作啊！其實係我啲團隊佢哋嘅貢獻，咁我係代佢哋領嘅。係啊，咁但係你而家即係都踏入你嘅人生嘅中年啊！係啊。點解你咁？但係你好後生咧，係你就有呢個夢想做白衣天使啊？係，因為我由細咧喺我嘅學校咧，我去圖書館咧就攞咗本南丁格爾嘅書，睇完又睇，哇！我覺得好有意思喎，即係佢作為一個貴族，佢放棄佢貴族嘅身份，帶一班婦女去呢一個嘅戰場，服侍一班好需要支援嘅一班嘅病，即係一啲病嘅嚇，即係已經係受傷啊嘅傷兵。咁但係咧，佢就係提燈，夜晚黑逐個嘅病人，逐個嘅兵去問候佢哋。所以我覺得我想做咯，係嘛？係咯。但你又做到㗎咯，好嘢喎！因為你知啦，其實我記得我自己讀小學嗰陣時咧，即係嗰啲夢想都係做係白衣天使啦，又或者咧做空姐啦，係呢幾樣嘢嘅啫。係啊，我哋嗰陣時都係咁嘅。係嘛？但係而家我唔知啲細路係點啦，點諗啦嚇。咁但係喺你當時嘅年代咧，你又走去即係做事啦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其實我係想做藝術家嘅。咁咧就係好中意跳舞啊、唱歌啊，咁但係咧，當我睇到南丁格爾話，原來咧服侍照顧人咧係一個藝術嚟嘅。哇！咁我話，咦，我係想做藝術家喎。咁原來咧嗰個 caring 咧，照顧係一個 art 嚟嘅。哎呀，咁你一定要教我啦，因為咧我淨聽到護理咧要照顧人咧，我已經覺得係一件好痛苦嘅事，對我嚟講啊，係啊，因為哎呀，你真係一定要教我哋，同埋教我哋啲朋友啊，點樣將一個護理咧變為一個 art。但係我又想問下你，呢啲係我知道同你傾偈嘅時候咧，我睇一睇就係見到你咧。好多年前咧，即係做咗呢個白衣天使之後咧，你居然咧就走上一個船叫福音號，然後走去印度啊定孟加拉啊？印度孟加拉都去過，係啦，照顧啲特別係孟加拉啱嗰陣時係打仗，咁我哋每晚喺呢個福音船咧係戒嚴嘅，要閂晒啲窗，但係咧我哋就急需咧要運送一啲物資嚇，即係醫療藥品啊。一啲書籍啊，去孟加拉打完仗啦嗰陣時，咁我咧就即係派我啦，我作為一個護士啦，咁就要上去，因為可能入上高咧都有好多嘅需要嘅，咁所以咧我就被派嗰陣時都係20零歲嘅咋，好年輕嘅。我就想問你啊，你嗰個年代咧，你咁樣嘅做法係好前衛嘅喎，即係你屋企會俾你走上去嗰個福音號，又去嗰個戰地去照顧啲傷患啦。係啊，其實咧我就已經完成咗我護士嘅即係個課程啦。咁我就去咗美國讀緊一個咧係去即係即係subtropical 嘅去做一個嘅宣教護士。即係嘅讀嘅課程，咁但係咧就忽然間咧我就有機會咧去法國做一啲嘅短期嘅工作，咁就跟住我就join 咗呢個福音船啦。係啦，咁呢個福音船咧原來就喺印度啊、孟加拉啊，但係咧啱咧我哋就係打仗。咁我話你話點解願意咧？其實我已經係想去做一啲嘅另類嘅服務㗎啦，即係唔係淨係醫院，
我覺得咧，其實咧，可能踏出醫院咧，有好多人嘅需要咧，我都可以係學習啊。其實我自己抱住一個學習嘅心，嚇，要謙卑自己，要學習去關顧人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以至咧，我係覺得係值得去做嘅。嗯，你當時冇男朋友啊？有㗎，俾你去咩嚇？係啊，其實咧，我去美國讀書嘅時候，我就話俾佢聽。你唔使等我㗎啦，我可能去非洲啊，或者去印度啊嗰啲工作㗎。咁但係咧，佢都係堅持嚇跟住我嘅信船去到邊咧，都有佢收到佢嘅信嘅。係啊，真係太好啦。咁後嚟你又翻香港，係咪咁樣開始你嘅醫管局生涯咧？其實翻嚟香港之後咧，我去聯合醫院嘅。聯合醫院咧就做一個輔導。即係輔導員啊，因為我讀咗心理學，心理輔導學喺美國，咁同埋咧就係我係做社監，咁啊做社監咧就係照顧好多係護士啱啱入嚟做護士，佢哋都好緊張啊，好驚啊，因為點解咧？譬如有一個嗰啲深切治療部收到一個燒傷，全身都燒傷嘅人，佢哋翻到嚟係喊嘅，我就要有陣時抱住佢哋。同佢哋一齊嘅安慰佢哋，同埋俾佢哋信心嚇，佢繼續嘅係上路，係去照顧人咁樣㗎。咁其實你主要工作咧，其實你係要輔導埋你自己嘅團隊喎。係啊，係咪啊？其實我做呢個輔導工作咧一段時間，跟住咧我其實咧就冇咗對孖女，咁啊結咗婚啦。係。咁啊冇咁啱咧，我就冇對孖女。咩意思啊？冇咗？即係生，其實咧就係7個月啦，但係咧。我唔知道係媽嘅，所以仲係咧，你知咧工作咧就跑嚟跑去，因為我當其時係做社監，咁但係咧就係當我發現原來係媽嘅，哇嗰晚咧就穿水浪，就入院，咁啊跟住就冇咗對孖女。係啊，咁冇對孖女咧，其實咧就冇人敢入嚟我間房，因為我係社監嚟嘅，咁啊我自己咧就係靠着咧詩篇23篇聖經嚟到安慰我，因為話就算我哋經過死蔭嘅幽谷，我都與你同在，耶穌與我同在，所以我咧就係經歷嗰個嘅即係嘅情況之後咧，就有機會去澳洲讀書啦。咁所以好多嘅經歷啊，我自己都覺得咧係幫助我更加明白人嘅需要，去照顧人嗰個嘅屬靈或者靈裏邊嘅空虛嚇、壓力、擔憂。咁但係後嚟咧就你就喺醫管局啦，就開始統領即係成超過2萬人嘅團隊啦，就係當然就經過咗香港嘅無數次嘅醫療事故啦，或者醫療打擊啦。係啊係啊，我諗我哋沙士啊，其實最緊要係沙士。我哋印象最深刻咧就係沙士，但係當時咧你就係做緊沙士嘅工作係咪啊？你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當時嗰個感受？其實沙士一發現嘅時候咧，我哋真係咧就喺即係威爾斯醫院，我就好記得咧第一時間，因為我一定要去嘅。我去到嘅時候咧，我未見過咁慘嘅場面，因為咧係有一間病房係特定咗俾晒醫生、護士啊或者前線嘅工作人員咧係病晒，冚唪唥都係哇個個好辛苦，仲有咧係唔可以去探啦。咁咧我就見到佢哋咧個個坐喺床邊度，好即係好憂愁咁嘅樣。咁我即刻同嗰個護士長話：我哋一定要煲湯俾佢哋。佢最需要嘅咧就係湯水，因為第一佢有排乾啊，個人係發燒啊，好就唔係食嘢食唔落啊。咁你話係咪煲湯水係最好咧？咁佢話得，冇問題，我哋即刻煲湯水。佢哋真係好好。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即刻話咧嗱，俾佢哋同佢哋家人去接觸，因為佢有排都唔出得院啊。係啦，咁然後跟住我就有機會去探唔同嘅病房啦，咁咧我哋一見到咧真係攬住嚟喊，我真係未試過見咁多護士嘅同事嚇、醫護嘅人員係喊嘅，即係我自己即係唔喺前線入邊啦。咁所以咧我就盡量咧去招募多啲人，因為咧
係唔夠人啊，同埋咧係唔係個個都願意入去呢個沙士病房噶嘛？其實係好危險噶嘛。但係其實我而家諗翻轉頭咧，香港人真係好偉大。係啊，真㗎，係啊。我記得印象中咧，香港冇一個醫護人員偷走，係偷走嘅。冇啊！我記得當時影到即係第二啲國家啦，冇講呢個東南亞好多國家咧，你係見到成班醫生啦、護士咧，就逃離個醫院嘅。唔願意，但係我哋香港冇，而且咧係要自告奮勇。有啲係話我入去啦，我去啦，真係我係好感動。所以咧，我係喺文字上啊、問候啊、喺支援上啊，我好記得，我都要值得提咧，就係董太啊。係董太當其時打電話俾我啊，佢真係話俾我聽，Susie 有咩嘢可以幫手？我話有啊，我哋唔夠嗰個保護衣啊、保護嘅口罩，特別係嗰個 N95啊，嗰陣時香港搶到冇晒。咁咧佢話得我發動啲人喺美國買翻嚟俾我哋。所以你話咧，即係市民又好，即係有心人咧好多啊！係啊，其實咧，我記得當時啲人仲笑佢啊，而家真係真係覺得好唔公平。好多人好唔公平。洗手最啱嘅，就係洗手。啲人就嗰度笑，洗手，着衫咩着啫？其實保護衣，諗翻起，洗手，其實就係咁簡單。就係咁簡單。做咩要笑佢啫？其實佢有咩錯啫？所以我就話要平反。係咁啱咧，跟住係護士節咧。阿董生都嚟，我哋直情係阿董太都有出席，我哋都話俾佢董太你真係為我哋做咗好多嘢，我哋好感恩、好感激佢。係，係啊，而家即係諗翻起真係係好啱，好啱，人哋都冇講錯，係咪啊？即係提醒你做呢啲嘢啫嘛，就係咁簡單嘅，就係咁簡單。我知道你咧就即係退休之後啦嚇，咁啊就開始又即係搞自己健康事業啦。係啊係啊。咁但係咧有好多嘢我好想問你嘅，因為咧就係人生我哋嚟到呢個階段咧，好多時候都明白咧生離死別咧係一定必經之路嚟嘅。咁同埋我就發覺，即係到你越嚟越長大咧，你就發覺身邊朋友越嚟越少。係。然後你嘅親人咧亦都相繼離去。咁仲有一個。譬如好似你一個專家啦，我哋唔係專家啦嚇。咁但係我哋見到我父母要走啦，見到自己身邊個配偶幾廿年都要走啦。咁同埋仲有一樣好慘喎，我發覺咧就係大部分都係女人咧，就比男人長壽。係啊，即係多數都係男人死先，係咪啊？咁死啦，咁大鑊啦！即係你唔好以為其實死先個快樂啲嘅喎。係啊，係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我走啦，咁但係我有人 take care 我嘛，我走嗰陣時我病有人服侍我嚇，我有咩嘢有人又照顧我看顧我，咁我走之後你哋嗰個爛攤子嚟執拾。係，但係通常咧剩翻我係女人，你明啊？咁死啦，咁嘅年紀，其實點算咧？我點樣面對呢嘢？仲有就係一樣好大問題，我就發覺就係，雖然有時個配偶同你生活咗幾十年，係啊，大家真係即係唔止係愛啦，係親人嚟㗎啦。喂，但係老實講，去到年紀大，佢又可能係柏金遜症啊、柏金遜啊，或者老人痴呆啊，係啊，或者認知障礙啊。佢又唔認得你啦，佢行路有困難啦，吞又有問題啦，真嘅，有時就失禁啦。喂，真係好坦白講，你冇話即係中國有句説話，久病床前無孝子。我覺得咧，久病床前就無夫妻都一樣嘅啫。你明唔明啊？係啊，咁點咧？我哋係咪真係要一個好大嘅愛嚟嘅？點樣去可以幫下教下我哋點樣做咧？係，其實咧，首先要心理準備。就係必經嘅，係嚇生老病死，咁咧就要係自己嘅心態要調整，就係話咧，第一你要係活得豐盛，活得開心，咁然後咧你亦都明白到咧，即係頭先你講到，譬如認知障礙，其實係好辛苦嘅。當你一個即係認知障礙嘅配偶咧，哇！你會發現咧。佢樣樣嘢咧都唔記得㗎啦，你係邊個都唔知啊！佢開門啊鎖匙都唔記得，你就唔好怨佢，因為我發覺咧有好多人咧就話：哇！你呢樣都唔識，着條褲都唔識嚇，然後咧食嘢咧
食一半佢又話食唔落啦，或者咧你俾咗佢食，佢話你冇俾佢食嘅，因為我媽媽就係認知障礙啊，係啊，所以我又好記得咧，我哋明明咧帶佢飲茶咧，俾晒蝦餃燒賣，佢話點解你哋食蝦餃燒賣我冇得食嘅，佢食咗嘅，所以咧好多樣嘢咧，我哋第一要心理準備，第二咧就要當佢係重新學習，即係唔好怨佢，你明明知㗎。你明明識㗎，做咩而家唔識做啊？佢係唔識做，佢唔記得咗。咁嘅時候咧，你要耐心，真係可能要包片㗎，係啊。咁所以咧，你要係明白到咧，佢係要重新，甚至學唔到㗎啦。你幫佢做，你要忍耐，用愛心嚟到去扶持。嗱，好記得咧，就行路咧，肯定啲老人家咧係慢嘅。咁我哋咧要俾佢慢慢行，唔好催佢，因為一催咧，等陣跌親仲麻煩，係咪？所以係好多心理上嘅準備嚇嚟到係去支援你嘅家人。呢個係我自己好覺得咧，即係我而家都照顧緊一啲係照顧緊，即係所以照顧者咧嗰個咧，我哋亦都要照顧嘅。所以頭先我話你要活得自己要開心。我其實咧，我舊年咧就我先生去咗天堂啦嚇，因為佢牧師嚟嘅。咁咧我都要調整嚇，因為咧喪偶咧其實係好痛苦嘅，當然係好痛苦。但係當你咧係有一班你周圍有一班朋友係非常好嘅，佢哋嘅支援，佢哋嘅問候，但係咧都唔長久，你自己都要心理調整，係咪？咁我好記得咧，我啲表弟啊非常好，即刻請我去美國。我哋去美國去Yosemite Garden 即係 National Park，去嗰個好優美嘅地方，你就可以坐喺度咧嚟到係睇，係重新嚟個反省我嘅人生，我係咪要向前走？我哋要勇敢嘅嚟到企起身，嚟到係去生活，要生活得好。因為我相信我先生喺天度。佢都希望我活得好啊嘛，睇住你係啦，睇住我哋噶嘛，所以我自己就覺得咧，我哋要有呢一個嘅信念。首先，佢信念就係必經之路，但係必經之路咧，我自己有信仰嘅咧，我就覺得係非常幫助我，因為咧，無論係經歷什麼嘅嘢，我知道耶和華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。係啊，咁你會唔會推薦即係一定要有個宗教？我覺得宗教信仰咧肯定嚇，因為譬如我自己嚟講咧，我頭先講我冇咗對孖女嚇，冇咗我嘅先生，我自己有試過有癌病嘅經歷，咁係咩咧？其實係有人陪伴呢個非常之好。但係當你有宗教信仰，我知道咧有神與我同在，佢嘅杖佢嘅竿都安慰我。佢嘅用油嚟膏我頭喎，而使到我咧係福杯滿溢。哇！你真係明唔明啊？即係呢一種嘅安慰係一個朋友啊，係有信仰係有一個朋友嚟到係安慰你，係不斷嘅安慰喎。你個朋友未必係同你24小時嘅朋友同在，但係我同神嘅關係係24小時。同埋咧，我亦都咧感覺到咧，耶穌基督佢話我係為你永生預備咗地方，咁我知道我先生去一個永生嘅地方，我就冇擔憂啦，係咪啊？我就放鬆我自己啦，我繼續做我應該做嘅嘢。但係好多時候咧，有時我哋都睇到，尤其是香港咧，近年咧就話原來有好多咧就係老人咧，都係要即係去照顧一個更老嘅人，即係可能佢父母係90幾歲，佢自己都成70歲㗎。係啊。咁於是咧，被照顧者咧就已經成日都即係掹掹整整啦，好慘啦。係啊。但係去照顧嗰個照顧者咧就更慘。佢本來就冇嘢，但係都變咗精神抑鬱，又好痛苦。咁變咗有好多時候咧，就即係佢仲慘過嗰個被照顧者。咁面對啲咁樣嘅難關或者咁樣嘅情景咧，我哋要點樣自處咧？我自己覺得咧就係你要識得揾人幫助，唔好成日諗住我自己一個人去獨
自己擔當呢件嘅問題嘅係好重嘅、沉重嘅。所以咧，例如香港政府都搞呢個關愛隊啦。咁我覺得咧，哇！我第一時間打電話。關愛隊，你可唔可以俾我啲咩援助啊？即係我煮唔到飯啊，有啲咩嘅服務？其實我哋亦都係要用社區嘅服務，唔好話唔用，係啦。第二咧就係你平時咧要個社交嘅圈子，要保持一個社交嘅圈子。當你有問題嘅時候咧，其實宗教信仰係其中一個，但係其實社團啊嗰啲支援咧係好重要嘅。咁我覺得咧係多方面社會咧都係嚟到希望係去支援，因為越嚟長者嘅群體越嚟越大㗎啦。哇，係啊，越嚟越多㗎啦，1/3㗎啦。冇錯，而家已經1/3，有1/3咁多有㗎啦。咁日後咧更加。個個舉手都係，個個都係長者，個個揸住銀髮一族，個個揸住樂悠咭。係啊，咁所以就提醒大家，你唔好以為自己年紀大咧就唔去結交朋友。係啊，你一定要繼續擴闊你嘅擴闊你嘅社交圈子嚇。係啦，咁咧有咩事咧都有人講下，或者可以發出求救嘅信號。係啊，求救信號係啦，呢樣好緊要啊。同埋咧識得用我哋社會嘅資源。譬如有平安鐘啊嗰啲點解唔用啫？有啲人話唔好啊咁，但係我覺得唔係喎，平安鐘非常好喎。如果我獨居嘅，有好多係獨居嘅，我知道而家好多獨居，你就要用我哋社會嘅資源，唔好話哎呀我擔心呢樣擔心嗰樣，係啦。尤其是你講到獨居嗰啲，獨居嗰啲好多咧就係冇朋友嘅。係啊，係啊，就係嗰啲叫所謂隱蔽嘅長者。係啊，但係其實咧。係好多社會資源係好想去接觸呢啲人，亦都去幫助呢啲人。我哋就要求救啊！咁好啦，今日趁你喺呢個機，即係有機會喺同我傾下偈咁好咧。你可唔可以教我啲後生仔點樣去照顧即係屋企嘅即係年長嘅朋友啊？或者有冇啲方法教下佢哋點樣舒緩呢種照顧嘅壓力？我覺得咧就係嗱，我有3個仔啦，其實咧就係返屋企食飯係好緊要。即係好多時候咧，就係好遠咁打個電話，都係我好幸福啦，因為佢哋喺香港啊嘛。有啲喺外國打個電話好緊要，係啦，因為咧聽到你嘅信息，聽到你嘅樣，因為而家可以 FaceTime，可以係好多樣方法係可以做嘅。我覺得咧最緊要就係保持一個好緊密嘅聯繫嚇，然後咧我覺得咧就係。我都覺得，如果喺香港有陣時咧，都要係一齊做一啲嘅嘢啊，係啦，一齊去即係食下飯啊，呢啲都係簡單嘅嘢，但係要做嘅。後生嘅人咧，亦都係咧，而家咧個個都係睇住個電話。其實咧，一齊聚會嘅時候咧，放低下個電話，係啦，我睇有冇手機啊？傾下偈，我自己或者係啊，咪個個都係㗎啦。咁咧就係都係講下啊，我今日有啲咩感恩嘅事，係啊，我哋都有啲咁嘅安排嘅時候咧，啲人講一個感恩嘅事項咧，啊原來咧你可以分享埋佢嘅生活嘅需要，同埋咧你知道佢嘅喜樂啊等等咧，其實係要建立嘅。即係你係關係咧，唔係話一時一刻。哦，到佢病啦嗰陣時就去醫院度探，唔係。其實係喺平時，我哋就要開始一個關懷行動啦。係，只要關顧啊。關顧係啦 ，presence 係啦，係啦。咁我知道你退咗休之後咧，都有繼續工作，係嘛？有個健康中心。係啊係啊。同你講少少啊，點解仲肯繼續去照顧健康？因為咧，第一咧，其實我喺做護理教育嘅時候咧，我做校長嘅時候咧，當其時就係推動基層健康服務嘅，即係 primary health care，即係話預防嘅工作。即係其實咧，預防工作咧就可以令到咧每一個人咧學識點樣嚟到係管理佢健康啊，照顧自己，就唔使個個走去排隊急症室啦，或者時時去睇醫生啊。其實咧呢個嘅人生會更加嘅美滿嘅。咁我咧就有呢個信念。我又讀咗 MBA 嘅時候咧，我就好記得咧有一個 session 咧係講創業啊，所以咧我有一個即係有一個嘅衝動咧，就係話我一退咗休咧，我要創業。
哦，咁呢個第一。第第二咧就係我係做香港護理專科學院嘅創院院長，我創立咗呢個係鼓勵啲護士咧係做專科護師、護士。咁嗱，我自己退休，如果我做咗個創院院長，我唔做嘢，咁我係咪即係白講啊？係咪啊？所以我自己自打嘴巴，我就覺得我一定做一個示範單位。哦，嗱，自己咧信念之餘咧，你一定要係你自己行動。你要行動咧，就俾人睇到咧，我係咁。第三咧，其實咧，我係好中意同老人家啊，即係社區嘅每一個市民嚟接觸，因為我做護士大部分係做管理啊嘛，就係照顧護士啊嘛，就唔係照顧病人啊嘛，所以我亦期望咧就係話我要照顧，但係當然啦，健康中心我係照顧係冇病嘅人，係早啲發現佢哋有健康嘅需要嚇，就係亞健康嘅問題。啱啊！揾日咧，我都要去探下。係啊，你要嚟啊，體驗下你嘅健康中心好唔好啊？好好好。係啊，今日咧好多謝你啊，同我傾咗咁多偈，真係俾我好多啟示。多謝晒，多謝我哋香港嘅南丁格爾林博士。多謝。OK，拜拜。